嗱，本來喺 Manchester 咧好難揾到 Boddington 啦，今日咧竟然喺 Novotel 嗰度都見到 Boddington，咁仲係用 membership 咧送嘅啤酒嚟嘅。哇！久違了嘅香滑啊，咁啊好幸運啊，咁啊竟然搭破鐵鞋無覓處啊，就咁樣喺 Novotel 嗰度就揾得到。The Cream of Manchester， 哇！係今晚嘅第二次品嚐波定。咁而好好彩啊！嗱，你見到咧係最後一杯嚟㗎啦，上面罩咗個杯咧，即係啱啱斟晒啊！呢個啱好係呢個最後一杯。咁啊，今晚嚟到 Chinatown 附近嘅 Seven Book 啊，第一次嚟嘅。哇！呢個第一次我飲波定底 class 咧，咁啊稍為冇咁凍啊，咁但係咧更加融入口，更加感受到咧嗰種 cream 嘅感覺。嚟到 Tap House 啊，咁呢度幾得意啊！後邊呢一排咧全部係自助形式啊，咁你揀好啤酒之後咧，跟住咧你又俾錢跟住自己斟，同埋咧佢有齊晒唔同牌子酒杯啊，呢一個 DEYA 啊。咁我之前喺Edinburgh 嘅Royal Dick 嗰度咧都試過呢一個另一款。咁啊，我見過呢一度全場咧應該個酒精度係最高啊，咁樣咁啊應該係啲花香味好重啊！哇，超香 IPA！ 哇，果香味無敵，而且係6.90嘅啫，係咪？咁啊個氣氛好好啊，即係咧佢會令你咧飲到一杯又一杯啊！咁睇下我今晚咧可以頂到幾多杯。第二款呢一度咧越夜越旺喎，咁我佢呢一度好咧就係我可以揀個好細嘅 size 啊，咁呢一個咧係 York 啊，咁啊Marshmallow Chocolate 嘅 Imperial Stout， 咁咧我諗係好甜嘅嘢嚟嘅，不過應下節啦，同埋2.90咧，即係我覺得試1/3杯係無妨啊！哇焦糖味道係好似烤香咗嗰啲咧棉花糖嗰個味道。咁啱頭先咧個German Market 嗰個女咧就想食烤棉花糖，咁呢個味道係。哇！呢個係純粹用嚟玩嘅，即係又係個好甜嘅焦糖味道。不過因為佢酒精究竟8.5%，我飲到個酒精感覺，即係有個強嘅酒精感覺伴隨住甜嘅味道咧，反而容易啲入口啊！即係半派我都未必頂得順啊，咁啊1/3 OK， 太甜嘅我始終冇得。不過係一個幾得意嘅，我覺得中意咖啡嘅人咧會係容易入口呢個。即係咧，我網上睇咧都已經好好奇喎，好多人咧嗌呢個生力啤喎。咁但係咧佢同平時我飲嗰種生力咧又唔同喎，佢係新力喎，係另一個系列嚟喎。咁你有冇分別啊？我覺得係麥味稍為香濃一啲嘅生力，唔係特別優質嘅。咁我覺得個味道咧就好似 Stella 嗰個味道啊。咁我都其實好懷疑係咪真係香港製造嘅，其實係英國製造嘅咧咁樣。不過既然咁特別啦，叫佢新力嘅咁樣，咁都支持一下啦，飲翻杯啊！今晚係第4款啦，我覺得今晚個滿足咧就係在於一來咧可以自己感受下斟啤酒樂趣啦。有時我斟得好差，即係咧全部都係泡嚟㗎，即係識斟同唔識斟係有啲分別嘅。咁啊二來咧可以試咗好多唔同嘅款式喎。咁啊款式咧喺個 style 方面啦，咁啊有試過 Lager 啦，有試過 Stout 啦，有試過 IPA 啦。咁呢一款咧係高酒精度 Lager，而且嚟自西班牙。咁而國家嘅分配上面咧，咁啊就
頭先個生力啤又話係嚟自香港啦，咁呢個係嚟自西班牙嘅，咁我覺得係幾滿足，因為有一次咧可以嗰個地方咧試晒唔同款式。嗱呢一款重身拉格咧，我覺得係好有南歐嘅風味嘅，咁就唔係我好中意嘅類型，但係即係我感受到咧，如果同埋 tapa 食咧，應該係幾好享受。嗱呢一款咧，我估啊喺西班牙應該唔貴嘅，咁但係即係我覺得有耐都唔會去到Spain 㗎。咁啊，本來4月咧 plan 咗去巴塞隆拿啦，改咗做去翻瑞士啦，咁樣咁啊 OK 啦，咁啊見到有 Spain 嘅 beer 咧就試埋佢啦，咁樣咁啊今晚咧相當滿足喺 Manchester 之類嘅，咁由波定肯嘅起點咧有個好嘅開始啊，咁啊聽日咧到 Liverpool 咧希望再試多啲唔同款式嘅啤酒啊。Manchester 嘅 Tap House 咧，即係佢哋個酒店嗰度 Chinatown 10分鐘左右啦，感覺咧去咗另一個區域咁樣啊，即係成條街咧好乾淨、好靜啊，即係我感覺咧係好似咧嗰陣時尖東海旁附近啲位置，不過就爭咗條河咁啊，咁啊但係行到5分鐘咧就去到咧係覺得好雜亂嘅唐人街個區域啊，咁啊呢一個地點咧都覺得舒服嘅，同埋最得意咧就係今晚。即係全部都係自己斟嘅，咁啊當中咧偶然咧有啲斟得唔好咧，係個店員咧有幫手咁，但係一個好特別嘅經歷啊，同埋呢一度附近咧個環境咧好清靜，係即係好舒服啊飲得，不過夠鐘啦要翻去啦。